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咁呢一條片呢就會講一講2021年 Paper One Session A1 嘅一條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呢就係 inequality 嘅題目嚟嘅。咁呢條 A part 嘅部分呢，佢就要求你揾翻 X 嘅範圍啦，令到去同時可以滿足到呢兩條不等式。好啦，而 B part 呢，佢就問你啦 ，how many 即係有幾多個嘅整數呢係滿足呢一條不等式嘅。好啦，咁咧點解我會揀呢條呢？咁原因就係你會好少見到呢，其實呢度有個加11喺度。咁咧正常你就唔會見到呢個數字嘅。咁如果見到嘅時候，你可以點樣處理呢？咁我就介紹下以下呢個方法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呢，我就將佢呢喺個加前面呢加條線先，然之後亦都喺個不等號之前呢加翻條線。咁其實我就分開咗呢一個呢做3個項嘅。好啦，咁第一步我要處理嘅呢，就係呢個分母嘅5啦。咁我點樣可以令到呢個5消失呢？咁就係將呢3嚿數呢，各自都乘個5俾佢。咁乘個5之後呢，咁呢個5呢就會同呢個5弱減咗。咁我要處理咗呢個分母之後呢，我就可以方便我去移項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拆開佢啦。咁所以呢，7乘 x 就變咗做7x。然之後呢，7乘呢個嘅減2呢，就變咗做減14啦。咁如是者啦，11乘5呢，就變咗做55。好啦，最後嗰嚿比較煩少少嘅3同5相乘先。咁好啦，3同5相乘呢，就會等於15嘅。咁乘完之後再乘 x 減1，咁所以呢，就係15x減15啦。好啦，咁做到呢一步之後呢，你發覺冇晒分母呢，你移項就好方便嘅。好啦，咁但係有個問題問啦，咦，我好驚我除一個負數嘅時候唔記得轉個不等號嘅方向喎。咁我哋呢就可以用呢個方法逃避咗佢啦。咁我首先就見到啦，喺呢條式當中呢，有個7x，亦都有個15x。咁我哋去比較嘅時候呢，15係大過7嘅，咁所以我將個 x 呢就擺咗喺右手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將個左手邊嘅7x 呢就搬過嚟右手邊變減7x。好啦，咁跟手呢，我就會將呢個負15呢減15呢就搬過去變加15啦。好啦，咁撳計數機之後呢，我就會喺56大過8x。好啦，咁我要處理個8喎。咁由於8係個正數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兩邊除8呢，我係唔需要轉方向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先慢慢將個 x 呢由右手邊搬翻去左手邊。咁呢一個時候就記得要轉翻個不等號嘅方向啦。好，搞掂咗最長嗰條 inequality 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處理埋個 x 加4大過等於0啦。咁呢個比較容易少少啦，將個加4搬過嚟就變咗做負4啦。好啦，咁呢條不等式中間係攬住個 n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畫翻條數線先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呢，7呢係相對負4嚟講係大啲，咁我哋就畫咗喺個右手邊。好啦，箭嘴嘅指向就跟翻呢個符號啦，呢個符號呢就係細個，咁就指向我左手邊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畫咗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呢 x 細過7。好啦，另外呢，咁負4就應該係細過7，咁所以應該喺7嘅左手邊。咁好啦，咁然之後呢個方向呢，由於佢係 x 大過等於負4啦，咁所以我就畫翻去右手邊個指向啦。咁由於有等於，咁所以我有翻個實心喺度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呢個係 and 嚟嘅，and 即係同時滿足。咁同時滿足呢，咁我呢度有兩條線嘅同時滿足，咁所以我就游翻嗰個範圍先。咁就 x 呢係介乎於負4同埋正7之間。咁最尾個答案呢，就係負4細過等於 x 細過7啦。好啦，咁做到 A part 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將呢個答案去處理 B part 嘅問題啦。咁 B part 要求你呢，就係揾翻 how many positive integer satisfying inequality in A。咁呢個呢，用翻中文嚟去講啦，就有幾多個正整數呢係滿足 A 呢條式嘅呢？咁同學留心啦，我哋呢其實得6個嘅啫。咁點解呢？其實0呢就唔係一個正數嚟嘅。咁而個7呢度就唔包嘅。咁所以我哋得翻1、2、3、4、5、6呢一個6個數字嘅啫。咁對於呢條嚟講呢，咁我哋就做完啦。咁我哋最尾個答案呢，其實就係6嘅。
好啦，咁但係如果咧有時咧考公開試咧去問上你唔同嘅問題嘅，咁你都可以參考下呢一度啦。咁譬如好似如果 B part 去問你 number of integers satisfying both inequality in A， 嗱呢度咧佢就其實係問緊你有幾多個整數喎，咁所以咧你就逐個數啦，由負4開始數。嗱，由於佢問你整數喎，咁所以負4、負3、負2、負1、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你數到咧呢度其實有11個數嘅。好啦，有時咧佢就會反而問翻你啦，叫你 write down the least negative integers satisfying 正聲或者 A 咁樣啦。好啦，問你最少嘅負整數，咁最細嗰個負整數咧，咁咪就係負4啦。好啦，有時咧就問你啦，最大嘅整數喎，咁最大嘅整數呢度咧就係6啦。好啦，有時咧就叫你寫翻低喎嚇，呢度小心啲啊！呢一度咧，嗱頭先呢條同埋最高嗰條乜分別咧？你而家翻 all integers，即係叫你寫晒出嚟，而翻 the number of integers 咧係問你幾多個，咁所以你分翻清楚啦。如果人哋問你幾多個，你寫11個就 OK。如果人哋叫你翻 all 咧，你就係要寫晒咁多個出嚟嘅。咁而亦都留心啦，0咧係一個 integers，但係唔屬於正數或者負數。咁同學喺呢度就要小心啲啦。